哋買咗個飯記，呢度飯記。要咩腳嚟嘅？又係嗰啲熱菜。啊！我哋嚟到奈良，嗱，奈良嗰個地鐵站對面嗰個商業街食少少嘢先，因為今日都未食，冇乜食嘢。有食喎，但佢唔係我之前食過嗰啲炭燒。做咩嘢嚟你？點知咧？點解你要咁樣影我咧？好肥啊！好肥！我聽日翻到去就即刻踩單車。黐線，聽日翻到自己點？你話聽日7點幾嘅？我實咗翻工。黐線！做咩咧？你唔好成塊俾佢哋咯，都話。我哋睇定。叫你俾佢。佢俾咬落有好多你。呢度大家見到啲菇枝咧，全部都係櫻花嚟嘅，開晒應該係超靚。啊！而家係凋零，全部都係樹枝。入翻啦！我哋咧而家出翻去奈良車站嗰度啦，我哋頭先見到咧嗰度間貓頭鷹咖啡，我想睇下可唔可以入去睇下貓頭鷹啊！好甜喎！呢個唔係士多啤梨，但係你個鏡頭又唔係影緊我啦。影下士多啤梨咯。你影唔到我，好甜喎！士多啤梨係，唔係士多啤梨嚟嘅，應該係咪後製加工過？甜啊！因為變咗個糯米都好甜。係咯，佢250 yen 喎，唔貴喎。你食得晒咩？多生我食啫嘛。你屋企仲有袋金喎。我哋玩完貓頭鷹咖啡啦，就喺呢度啦。咁之後咧，
啊，臨尾玩有禮物咯，但係我哋擲唔中都有嘅。佢夾硬送俾我哋。係啊，有個我揀咗個呢個黃色嘅手巾仔咯，其實好近嘅啫。呢條商店街，即係咧喺地鐵站有呢條商店街啦，即係穿過嚟呢度，呢度就見到貓頭鷹咖啡嗰個霓虹燈牌咯。想托大嗰只咧，但係話大嗰只太長啦。危險啊！太大隻。係啊，危險啊，因為太大隻咯，所以咧我哋揀咗隻細嗰啲咯。但係其實我哋中意咧嗰啲大隻嗰啲咧，即係有兩隻耳仔毛喺咩？有兩條兔仔毛喺個頭嗰種嘅，但係嗰種咧都係大型嘅，托上手佢話好危險咯。去到咧，其實佢唔夠一個鐘，佢一個時段係一個鐘，其實都玩唔到一個鐘啦。我哋差唔多玩咗9個字咧，因為我哋6點幾先入去都得啊，好得意。咁我哋而家翻出去食。個閃啊！你話東京揾唔到。唔係啊，都玩下啦。忙啊！最後食唔到冇位啊！我哋聽日翻香港啦，我諗住聽日晏晝食啦。然之後話聽日都冇位啦，好慘啊！最後都食唔到，佢喺東京我揾唔到間嘢，嚟到呢度咧又食唔到，好失望啊！點解咁枯嘅？我哋又失望而回啦！我哋啱啱行翻心齋橋咧，諗住買。我哋喺日本見到好多人食一隻電子煙咧，冇煙冇食，好方便。咁咧係，但係點知我哋嚟到間鋪頭咧，發現佢寫住咧唔賣俾外國遊客，哎呀，呢個賣俾當地嘅日本人月球，好慘啊！見到咧好中意，我哋諗住買，點知特登行過嚟，而家專門店原來都係唔賣俾人。即係香港有代購買嘅，但係唔知咧，唔知會唔會買代購啦。咁我哋而家去雪芳。幾得意喺心齋橋條橋下邊嗰度，都幾得意。我哋第一次食呢啲咁樣即場整，但係就好熱咯入到嚟，因為全部都係啲綠爆包啊塊面。聞到隻綠包。仲有個，我覺得我嗰個可樂加雪糕梳打幾得意嘅。肉出極岸嗰度咧係超市咁樣嘅，但係咧啲嘢好平嘅，咁我哋就買咗支生果試下，諗住如果 OK 咧就帶翻香港做手信，因為嗰度係比較平嘅。但係頭先男人試話試個士多啤梨咧就一般，大鑊把聲沙埋。佢好甜嘅。嗯。我哋唔使就去啦，我哋聽日都係買翻啲高質嘅生果。哇！我眼瞓到咧，攰唔係眼瞓，攰到咧個雙眼皮腫咗。咁我哋陣間執叫啦，大鑊啦！而家已經係2點啦。聽日都好彩，聽日就唔使化妝，又唔使食啦，可以瞓晏啲啫。有啲嘢。係啊，唔係到我都係我個。啊！我定。呢啲擺晒袋啦。唔係全部你嘅，你講一次。唔係全部我嘅咯。